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林啊嘛。咁今日好開心咧，就拍片俾大家睇嘅。咁咧就今日咧就其實冇咩特別，但係首先咧就介紹一下啦，呢個嘅農場啦。咁咧本身咧就有好多粒種子，但係無啦啦就唔知點解唔見咗。咁唔好問我點解啦。咁就咁你見到點解我得返7呢咧？咁就係因為我啱啱頭先死咗，蟲摔到地面。初咧就有隻 witch 即係巫婆啦，咁啊掉咗嗰啲中毒藥水，哇！搞到我得返半滴血。我諗住咧即係撳 shift 掣然之後搭闊啲，即係我喺嗰個空中平台上面用泥土搭嘅平台。咁咧就最尾咧就唔小心跌咗落嚟。咁啊瓜咗啦，咁所以我都唔知點解釋好，咁所以咧就係咁啦。咁就個光影模組都即係我 download 咗個光影模組啦。咁我認為都幾靚呢個光影模組啊。係啦，咁啊介紹下上面先啦。初唔知係咪介紹咗未啦？總之大家睇到啦，有條樓梯上嚟呢個位，咁就有個觀景嘅地方。咁對面咧呢度咧就有一條經玻璃橋咧，就經過呢個山峽嘅地方、峽谷嘅地方。咁就係啦，咁啊呢度就上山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就幾宏偉壯觀㗎。咁就快啲擺返桶水喺度先。睇下先。呢度咁樣落去啦。扣血。唔落去啦。落去有咩用咧？我想問下。咁啊，不如食腐肉先啦。飢餓我最開心嘅一個嘅效果。哇！大佬，喂！大佬啊！差啲跌落街。喂！你冷靜啲好冇？我接近死嘅邊緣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跳落去。嗱，咁我一陣咧就再嚟打怪。我要打多啲怪至得，儲返啲經驗。咁就我都唔知今集做啲乜好，打怪純粹唔知。好，總之咧就落去先。我哋睇下條樓梯，搞到地下有個陰影。咁就落到嚟有啲豬，合返把鐵劍先，同埋合返把弓啊，唔得掂。係啦，仲有點解咧？你睇到我嗰個咩啊？鐵裝嗰個位咧，正常嚟講係多半格，點解冇少咗半格咧？就係因為我有呢個頭盔啊，打怪打到嘅頭盔，就係呢個水底速掘，即係可以喺水底嗰度掘礦啦。簡單嚟講，咁就係非常之好嘅一件事，太好啦！可以喺水裏面掘嘢，所以咧呢個嘅頭盔隨時隨刻都要戴住佢個頭盔。係啦，咁啊除咗呢條褲啦，擺喺度，1、2、3、4、5，合返把弓先啊！好就預備一陣嘅落嚟嘅戰鬥。我諗到樣嘢喎，成套皮裝，喂得喎，就成套皮裝啦，好冇？成套皮裝落去打怪，你話點？我唔知。高啊！成套皮裝。胸甲啦，褲有啦，鞋啦，成套皮裝落去打怪都得喎。而家得返四塊牛皮啊，咁少啫咩？我真係少得好厲害。1、2、3、4，好啦，就咁
成套牛皮裝攞去打怪，呢啲啊除鬼晒佢，慳啲使。順便咧落去咧掘下啲玫瑰啊，染下色咁樣之類嘅嘢。我唔知染色嘅一個染色係咪一定需要成個嘅？我唔知係咪用呢啲染喎，聽講就係啦。有冇啲玫瑰花咧？又揾下啲玫瑰花先啊！冇玫瑰花，蘑菇染唔染到色？我唔知，玩下嘢啫，係染唔到嘅，一定。都可以染白色喎，有骨粉。染兩嚿紅色啦，我唔知得唔得。呢啲就喺度試一試先啦。反正都要喺度。睇下先。要整呢個啦，就呢個啦。喂，有呢啲喎，哇！橙色染料。哦，咁樣嘅。粉紅色唔啱我㗎啦。最好揾翻一個，喂，個太陽喺邊？哇！太陽落西山喎，大佬。喂，除咗。喂，食翻啲嘢先嚇。我想問下，一個染色嘅皮裝係點整㗎？冇喎，冇得染色㗎喎，大佬。喂，點樣染㗎？我想問下。Please，怎樣染的？我唔識染喎，大佬。唉，整晒啲垃圾嘢，整埋把弓。哇！死啦！我執個皮裝咗。唉，最好乜裝都唔好着，簡單嚟講，就乜裝都唔好着。我睇我哋嘅情況會係點？跌咗落去條。點好啊？喂，快啲啦！有怪啦，大佬，真係仲咪咪摸摸。上翻屋企先啊！擺低啲皮裝先啊！唉，真係。哇！個月球成個地球咁樣嘅，你發唔發覺？唉，唔好講咁多廢話，上屋企先。半磚係唔會生怪嘅呢啲，咁我哋屋企非常之安全。喂，快啲擺啊！乜裝都唔好着。對鞋咧，喺我手上。啲染色料啊，乜東嗰啲，全部擺晒喺度啦。食腐肉啊！好，我哋啊預備翻把新弓先啊。射唔射到嘅？射唔到。好，射唔到嘅冇箭啊！我哋 go，let's go。北斗神拳，你話挑戰北斗神拳？我哋冇咁嘅資格挑戰北斗神拳，所以我哋喂你可以冷靜啲嘅，其實蜘蛛，你唔需要咁暴躁。Creeper，爆啊蠢材！你自己自殺啫嘛，關我咩事啫？我最多咪扣幾多血？哇，北咗。睇下後面先，哇！後面成堆 zombie 咧，一堆嘅不法分子咧就追嚟㗎啦！哇，鐵劍喎，哇幾威喎，鐵劍喎，一齊揸鐵劍喎，好唔好啊？可唔可以喺限時之內整到把鐵劍？會整唔到。哇！救命啊！哇！黐線㗎！哇！嗰隻鐵劍 zombie 打我一下，哇！扣到我而家咁嘅血，黐線㗎！我俾佢打到一錘死嘞喎！補血！哇！連續食2嚿都係，你呢個鐵劍仔打到我咁過癮係嘛？到我嚟反擊。我諗到一個方法，企喺度，都唔係個方法，跳咗落個合成台嗰度。哇 Enderman 喎，哇好痛㗎喎，我咪
乜裝都冇啊驚！哇死啊 BB 喪 B， 哇！呢全部困難嘅對手嚟嘅喎。BB 喪 B 好驚啊！哇好彩啫，一拳都打唔到我。哇！快啲食腐肉啊，補血啊！同你講 Enderman， 我嚟同你決戰！哇！好痛好痛，我死啦！哇！唉，都係要死。OK， 我執翻啲嘢咧，我就翻嚟㗎啦。真係冇可能勝過 Enderman， 同你講，就算你鐵裝咧都有啲難打。哇！成堆怪出嚟啊！救命！後有追兵，咪講笑啊！執翻晒啲嘢啊，算啦，冇奢求太多啊！我驚個 Enderman 係咪會唔會搞我㗎 Enderman？ 佢唔會理我喎，好似。哇！嚇得我無啦啦轉咗去隔離喎，好似想打我兩隻 Enderman 黐線，你叫我點打啊？去中界慢慢可打。有冇一啲漏咗嘅資源？想問下 Enderman， 你係咪會安葬我㗎？係咪啊？火葬定土葬？Enderman， 對唔住啊，我打咗你一錘啊！喂，唔好咁小氣啦，真係原諒啫，係啦，喂。係咪望得耐佢係咪會打我啊？喂佢，哇 Skeleton 救命！哇！翻屋企先。而家11分鐘，去翻埋屋企就走啦。唉，挑戰唔到 Enderman 咯。頭先拎機無啦啦都有，正常嚟講我應該唔會咁快死。唉。冇辦法，哇！攞翻我哋嘅鐵裝啊，着住佢啦，咁啊安安樂樂，唔會有事。OK，咁啊係啦，咁啊今集差唔多啦，咁啊多謝各位觀眾收睇啊，咁啊瞓個靚覺先，好啦，拜拜。